哦，你好，我姓邱嘅，咁啊好多人都叫我做阿天㗎，咁啊從事的士業行業都有差唔多斷斷續續嚟計啦，都差唔多有15年㗎啦。咁啊一個好偶然嘅機會啦，咁我擺咗一隻嘅比卡超公仔喺架車度，咁跟住咧有個客人咧就見到呢一隻公仔咧就話：哇，你架車好多比卡超喎，好靚喎咁樣。咁啊同我開咗有個話題啊，傾偈好開心。咁自此之後咧，我覺得咦咁樣嘅話擺多幾隻喺度會唔會好啲咧？咁結果就越擺越多。咁啲客人一上車個反應就：哇！好犀利喎，好靚喎，好靚喎，好得意喎咁樣，從來未試過喎咁樣。咁我個反應又好開心，同啲客就打開咗呢一個嘅即係溝通嘅渠道，開始就擺多啲呢啲咁嘅比卡超公仔喺度咯。呢隻就年資最深嘅，初第一隻就係呢一隻啦。咁啊，初因為架車咧，我哋呢啲嘅出租車咧，咁就會比較係有陣味道啦。呢陣味道我哋叫的士味啦。咁啊，要諗方法嚟解決嘅話，就買啲香薰嚟辟一辟啊。同埋網上面咁啱見到，咦有呢隻公仔喎，咁咪試下白啊，又幾得意喎，同埋黃色嘅比較 sharp 啲啊嘛。咁啊用呢一隻嚟買呢一隻公仔，又可以裝飾，又可以辟味，咁咪試下咯。啊呢隻就最可愛嘅，真係好活生生、好生動嘅一隻。咁啊，我擺喺度，咁啊佢咁可愛，我都希望啲乘客即係上車第一時間見到佢啦。咁樣呢隻係疫情嘅時候買嘅呢一隻。咁啊，上網睇下有咩可以係同疫情有關嘅。咁又俾我見到呢一個叫做洗手液嘅樽。咁啊，疫情期間我攞嚟啊裝一啲叫做消毒藥水，咁就方便啲乘客咧上車嘅時候咧一撳，咁啊即刻攞嚟洗手。咁助戰呢方面咧，點解會有助戰咧？就係因為咧就我想去清晰啲俾乘客，一望就望到，唔會漏嘢㗎。因為而家啲手機通常都好黑色啊、暗色啊咁樣，咁所以而家我希望行多一步，等啲乘客唔好咁容易留低嘢先。呢個急救包啦，咁急救包裡面咧俾小朋友嘅口罩，因為有時啲小朋友咧去醫院咧就唔記得戴口罩嘅。點解會有個口罩喺度咧？因為之前咧就載過一家人啦，咁啊帶個小朋友去醫院睇急症嘅，咁點知佢哋冇戴口罩喎。咁咪要焗住去便利店嗰度買咯，咁樣。咁我就諗起，咦？咁如果我提供埋俾佢哋，咁咪唔使浪費呢個時間，可以直接去醫院咯，簡單好多咯，方便好多咯。因為有時會係更換下，有時就會送啲俾啲客人咁樣。總之連埋有啲送埋俾客人嘅話，都差唔多2至3、4萬到啦，差唔多。啊，不過值得嘅，呢個值得嘅。啊，呢個係一個少少嘅使費啦，咁樣。但係令到我又開心，乘客又開心，呢個係值得嘅。最深刻嗰一次就係有一次啦，咁喺九龍嗰邊啦，咁啊見到一個紋晒身嘅，咁其實嗰陣時都有啲驚，因為嗰陣時差唔多係凌晨2、3點嘅，都驚驚地嘅紋晒身嘅話，我就唔會點拒載咁樣，咁啊照做啦，咁生意咁樣，一打開門，佢一上車，咁啊一見到全車都係哇，好靚喎，比卡超喎咁樣，跟住佢就話俾我聽，我係超級比卡超迷嚟㗎，咁樣，我係咩咁樣，睇唔識喎咁樣。由上車講到落車未停過咁樣，咁所以呢個係令我最深刻咯。咁自此之後，我覺得哇，真係唔同嘅喎，擺咗呢隻吉祥物喺架車度。喂，先生你好啊，咁就係咪約咗車由旺角亞皆老街去尖沙咀咧？好啊好啊，咁我約你喺邊度方便你啊？都大部分嘅乘客咧都會係用網約車㗎。尤其是就返工啊，或者嚟旅遊啲海外乘客咧，都好多用網約車嘅。佢哋唔係唔敢截車，因為有時咧真係可能佢哋嚟嘅時候，或者佢通常用繁忙時間係叫車，未必叫到，未必截到，咁所以都會係選用呢個嘅網約車嘅。嗱，而家有啦，咁啊，但係距離嘅7分鐘就寫埋喺呢一個樂民道3號。咁樂民道3號即係東區醫院。但係7分鐘嘅話咧，就可能會遠少少啩，要等一陣啦。但係佢都知道嘅。咁但係有時咧，最尷尬係乜嘢咧？就係我有乘客喺車上面，咁落客嘅時候，可能有客等緊，但係可能我已經接咗個網約車嘅客人啦，咁我就冇辦法要推咗喺側邊等嗰位客人。咁呢樣嘢會比較尷尬咯。咁啊可能會令到側邊等嗰個客人會覺得我哋喺度揀客咯。咁其實唔係嘅，呢個要向啲即係街邊嘅乘客要向佢哋致歉啦，真係希望佢唔好誤會我哋唔係揀客。
咁我哋都有分噶嘛，有分幾多星星啊咁樣噶嘛。咁啊，我哋 Uber 嗰度有分鑽石級嗰啲咁樣噶嘛。係啦。咁啊，語言能力呢啲，咁啊跟住評價咧就譬如呢度啦咁樣 ，Pikachu Everywhere、Love It 哈哈咁啊，呢啲算評價2年前啦係。咁如果你話啲乘客覺得司機冇禮貌嘅話係，我都首先向啲乘客講聲，就致歉翻先，代表我哋呢個的士行業。咁啊真係會有嘅。咁但係可能我都係覺得係溝通問題咯。最好就係當然係司機行一大步，係以禮待人先咯。作為個司機嚟講，我希望都係政府配合啦。其實政府係主導嘅。咁佢譬如開放一啲嘅線路。俾多啲車，譬如巴士線，有時夜晚凌晨12點之後咧，佢係可以俾其他車啊或者公共嘅車輛係行駛，咁嘅話咧就可以卻免咗我哋兜咗好多冤枉路咯，隧道費可以減翻少少咯。呢個亦都係對乘客同對司機都好嘅，即係譬如我哋過海，我哋冇客翻過嚟，我哋都要自己攞翻個隧道費。而家隧道費嘅成本係25蚊，啊25蚊係基本上係等於我哋嘅車租差唔多係1/15咁滯嘅，都好多。咁一日我哋唔係吉一次過嚟噶嘛，可能吉2次至到5次，咁個成本可能會提升到可能係我哋嘅1半㗎啦咁樣。